大家好，欢迎收睇信网大行观世。我哋今日请嚟花旗银行投资策略及研究部主管张敏华 Catherine， 同我哋分析下今年内地汽车股嘅前景。Catherine 你好，你好。2013年内地全国嘅汽车销售量咧升超过13%噶，不过为咗减低能源同埋空气污染嘅影响，内地唔少城市咧都推出汽车限购令噶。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就话，汽车业嘅销售咧可能会因此回落。Catherine 啊，旧年内地汽车市场畅旺啊，但系今年就有企业咧将销售嘅目标降低啊，系咪暗示市道会出现回落嘅迹象呢？我哋相信咧，見到今年嚟講咧，就可能咧，內地汽車業嗰個增長咧，會比起2013年係慢嘅。但我哋相信咧，講緊嗰個增長率咧，都係一個健康嘅增長率，有一個雙位數字嘅增長率嘅。咁主要嚟講咧，我哋相信咧，可能慢嘅地方，譬如舉個例咧，係一啲即係比較奢侈品嘅汽車啦。咁喺2014年咧，可能有機會咧，就係即係個增長係放慢少少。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睇翻咧，一啲 SUV 啦，即係一啲好似 van 仔嗰類嘅多用途嘅汽車咧，其實我哋估計咧，2014年嘅增長咧，雖然比2013年嘅四成增長係慢啦，但係仍然咧講緊可能嗰個量數咧都有兩成半嘅增長嘅。咁所以整體嚟講咧，我哋覺得2014年咧，中國嘅汽車業嘅增長嚟講咧都有11%嘅。咁主要都係財富效應底下啦，同埋咧其實有個別嘅中國城市咧，佢嗰、那個汽車的滲透率都是相對是低的。咁雖然頭先提過咧，就擔心即係個空氣污染的問題啦，會唔會令到即係一啲即係可能汽車的需求減少？咁我哋睇到咧，其實當然啦，即係可能短期內咧，對於個別嘅城市，可能唔係話即係影響好大嘅，即係可能只係影響8%左右。咁但係可能遲啲，如果越嚟越多城市都會有呢個空氣污染嘅管制嘅咧，咁我哋覺得可能個影響咧就會係大約即係可能影響到又佔咗全國嚟講兩成左右嘅影響。咁但係我哋相信呢個都係即係個市場不停咁樣係調節緊嘅。咁嚟緊可能有個別人因為即係驚第時會唔會唔准去買車，而家係早啲開始買，咁反而令到短期嗰個需求上升咧，我哋覺得呢個機會都有可能會出現嘅。近年咧，唔少外資汽車企業咧都喺內地生產，令到成本大幅下降啊！咁樣對國產品牌嘅汽車競爭有幾大嘅威脅呢？我諗主要個威脅就係即係大家之前會睇啊，會唔會佢哋即係嗰個升幅升翻好多啦？嗱，咁我哋睇到咧喺2014年上半年，譬如以日本嘅品牌嚟講咧，由於即係之前因為中日關係緊張啦，所以佢哋嘅銷售額係好低嘅。喺低基數嘅效應之下咧，我哋相信可能喺2014年咧，佢哋嗰個增長率會比較明顯啲。咁但係咧，我哋覺得可能呢個都係一個短暫嘅情況嘅。去到下半年開始咧，其實我哋都會留意翻一啲國產的汽車啦，主要因為咧，其實喺個市場策略入邊咧，內地嘅汽車生產商咧會比咧外資嘅汽車生產商策略方面咧係會比較進取一啲嘅。有分析就認為咧，內地嘅汽車業咧今年咧或者會再出現產能過剩嘅問題啊，令部件供應商咧更加會被壓價。今年汽車業咧會唔會出現減價促銷嘅情況呢？我哋相信咧，其實市場一路都有擔心到啦，喺中國嘅汽車業咧，會唔會出現一個供過於求嘅情況？又或者咧，啲汽車生產商嘅毛利率咧，會唔會因為咁咧而顯著咁樣下跌啦？我哋相信咧，呢一個情況咧，其實某部分都係反映個股價嗰度噶啦。因為你睇到咧，汽車行業嗰個市盈率啦，如果講緊2014年嘅預期市盈率，其實係得9倍嘅啫。咁相對過往咧有雙位數字倍數嘅水平咧，其實都已經係減慢咗好多嘅。咁我哋相信咧，其實今年汽車股嚟講咧，除咗係留意啲汽車生產商之外咧，可以留意翻譬如啲汽車嘅代理商啦，又或者咧係一啲咧負責做汽車售後服務嘅汽車從業嘅生產嘅服務商嘅，因為咧呢一方面咧，我哋見到當特別係即係喺內地嚟講咧，而家越嚟越多咧需求咧，對於即係汽車嘅售後服務，咁對於嗰啲做 dealer 即係講緊汽車嘅代理商，其實都係一個正面嘅影響嚟嘅。今日好多谢 Catherine 嘅分析，大行观世听日会再同大家分析其他投资大趋势。